BB 啊，俾呢100方嘅平台，你可以做咩咧？匯豐花園3房2廳2衛，帶呢一個咁大嘅一個平台吓，我哋可以 BBQ 啊，或者中吹啊，或者養雞都 OK 噶啦吓，直通到我哋一個係我哋個生活陽台噶啦。入證面積咧係我哋102方嘅，呢一個咧平台咧係我哋送嘅吓。翻嚟睇睇我哋呢個屋入面啦，嗱，我哋呢個咧陽台咧就褪咗出嚟噶啦，就叫做所謂嘅斷橋咧玻璃門咧係褪咗出嚟噶吓。廳區間咧去到我哋一個3.8米噶，我哋所見到嘅電視背景牆啊、電視櫃啊送俾你吓。過嚟睇下我哋廚房呢度啦，仲有一個係3件套智能嘅吓，全送俾你噶吓。我業主係比較貼心噶啦吓。嗱，睇睇我哋呢一個房間啦，我哋一個係南向嘅主陽台南向平台啊，同埋我哋有一個主人房啦吓，同我哋一個咁輕嘅小書包啦，同埋我哋一個係重修靚嘅一個書包噶吓，咁我哋潮順廣場啊、保利廣場啊、蓮塘市場啊，都係比較近噶啦吓。新房源仔嗌噶。